信大家好耐冇見過 Fiona 啦，我同大家一樣咁激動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上次同 Fiona 拍完片咧，應該有冇一年？大半年啦。大半年啦，嗬。但係你知唔知嗰條片已經過萬次觀看啦？已經，所以好多客戶觀眾咧都喺度問我，Fiona 依家仲有冇做緊裝修？我話有做緊，只不過嘅話咧一直忙於家庭啦。同埋去事業去奔波啦，所以一直都未有時間咧去空出嚟咧去拍出呢一個影片嘅，所以你令到大家幾咁期待係咪先？係真係好耐冇去拍片。其實咧呢個業主嚟講嘅話咧，都係通過 Simon 呢條片去揾到我哋去裝修嘅，咁亦都係一樣嘅戶型，一樣嘅小區。咁咪好咯，係啊！我哋依家咧就翻嚟咗潘山上呢度嘅，Fiona 咧都喺度咧係做咗唔少嘅一個單位嘅裝修啦。係啦。咁我哋之前嗰條影片咧都係95平方嘅喎，一樣戶型。今次又係翻到我哋哥哥同胞比較中意嘅呢個95平方嘅戶型啦。好。所以接落嚟咧，我哋就想聽 Fiona 咧同我哋介紹下呢個戶型嘅設計嘅心思喺邊度。我哋首先問一問呢個戶型咧，我哋都係三房兩廳兩衛㗎嘛，個風格類型如何？風格嚟講嘅話咧，整體都係一個比較舒適嘅一個奶油風嚟嘅，以個暖色調為主啦。咁一個格局嘅話，其實喺戶型嘅改造咧，我哋嘅廳咧都係同之前一個做咗一個唔同嘅一個改造。明白。因為呢一個咧同之前去比嘅話，呢個咧就係一個西式化嘅一個廚房加埋個餐廳。OK。之前咧係帶埋門嘅。好，咁我哋就冇賣咁多關子先，我哋先一條精彩影片俾大家感受下呢個單位大嘅魅力。好，遲啲嘅話一陣嚇，就聽下 Fiona 同我哋簡單介紹下呢個屋企嘅精彩所在。好。咁呢一套咧係由我哋毛坯開始裝修嘅，咁同大家去簡單去講解下咧。當然一講解咧就由我哋入門開始啦。冇問題。咁原先嘅話咧，其實呢一個鞋櫃嘅位置咧，佢背面咧係有一幅牆嘅。咁呢一套嘅設計同原先一套設計咧會有唔同嘅區別。咁呢一套咧，我哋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係點解話做開放式廚房咧？因為客戶嘅需求嘅話，每個客戶都唔一樣，佢又唔中意話用嗰個明火，所以用咗電磁爐，亦都唔用天然氣。所以我哋嘅話喺個牆體嘅改造同埋各方面嘅入邊嘅格局嘅設計唔一樣，我哋就唔需要裝門啦。即係原本嘅話咧，呢道牆係到呢個位置嘅。係啦。你哋直接將呢牆打咗之後咧，就做咗兩面用嘅櫃。係雙面櫃咁樣。呢邊擺冰箱，嗰邊做鞋櫃。係啦。咁樣嘅話咧，我哋嘅餐廳咧又會大啲。原先嘅餐廳咧就喺我哋嘅牆呢度，咁會顯得個空間會窄啲。我哋入嚟嘅感覺咧又會細啲，所以我咧就將呢一個牆咧去打咗佢。咁我哋嘅鞋櫃又唔需要做得太大，咁滿足到客戶嘅一個需求。我哋呢一個設計嘅話咧，咁我哋都會留翻啲氛圍燈啦，換鞋嘅位置嚟嘅。明白。咁呢個即視感都強咗好多啦。係啦，咁我入嚟個空間就會大好多，會闊落啲。咁右手邊嘅咧，同之前嘅設計亦都唔一樣。呢一度嘅話咧，就係做咗一個洞板咧，可以移動嘅。咁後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全身鏡。再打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電箱。我哋嘅一個3層打開啊！係啦，我哋嘅一個強電箱同埋弱電箱，可以將佢去隱藏喺入邊嘅。呢個幾好喎，因為我覺得嘅話咧，除咗有洞板嘅呢一個掛飾之餘啦，你有大全身鏡啦，咁跟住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對於我哋好多業主想遮住嗰個電箱位係好好。係啦，咁我哋又唔需要話做到落地，咁呢一套咧，我哋就會量好嘅 size，去設計好佢，避免呢個位置嘅話啱好咧就
經常開嘅話咧，就係呢個而家嘅一個狀態。明白。我哋翻到屋企咧就可以掛啲衫啦，同埋照翻我哋嘅容貌各方面嘅。係呢個好，呢個好。係啦，咁入到嚟嘅位置咧，照樣咧，我哋呢個位嘅設計咧，同之前嘅咧，亦都係一樣。咁我哋好習慣嘅話咧，我哋呢度換鞋會方便啲。如果喺嗰邊咧就太局促，我哋呢個位會闊落啲，會舒服啲。明白。所以就順帶做咗一個餐邊櫃嘅功能。係啦，仲有上邊咧，我哋一樣係設計咗一個格衫板。其實咧，有好多客戶對格衫板嘅定義咧，認為佢好容易積塵。其實包括我哋做咁多嘅設計，亦有部分客戶咧，亦都係使用格衫板嘅。其實我哋就算係我哋嗰啲塵咧係往下沉嘅，咁我哋嘅格衫板係往豎嘅打洞嘅。其實咧，我哋嘅面咧係唔會積塵嘅。明白。如果你打橫過嚟咧，咁就可能會積塵較為心麻煩。我哋呢隻嘅話咧，基本上打洞嘅話咧就唔會積塵，一般啲塵咧就落到地下嘅。明白啦。咁再延伸過嚟嘅話咧，我哋就係設計咗一個餐邊櫃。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餐邊櫃嘅設計咧，整體咧都係一個比較簡約嘅。而且我覺得你哋呢個顏色嘅搭配得好。比較溫馨。係而且嘅話顏色又唔會話比較蒼白嗰種。帶少少奶油風，符合翻呢個裝修嘅風格。而且你飾面咧配搭咗呢個原木風咧，你咁襯翻落嚟咧，顯得好舒服啊！睇得出。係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咁樣嘅設計咧，第一咧係話簡約啦、好睇啦、美觀啦，同樣嘅話咧性價比都會高啲。冇錯。係因為點解咧？我哋做全屋嘅訂製又好，個性化嘅訂製都好，其實每一款嘅設計咧，佢嘅價錢咧會唔一樣。當然台面咧做翻個岩板嘅話咧，咁佢價錢又會高啲啦。明白。所以咧，我哋喺呢一個咧就點綴咗我哋嘅一個木飾面嘅設計，搭配翻純色。但我覺得咁溫馨嘅顏色咧，你搭配木飾面咧會比岩板靚，即係我個人感覺下，因為每個人嘅眼光唔一樣。係岩板會冰冷啲，但係咧佢就襟污糟。幾時都係咁新淨。明白。係啦，咁亦都可以睇到咧，其實咧我哋嘅客戶咧亦都好中意我哋呢個餐邊櫃，因為咧佢之前間屋嘅話咧，其實個餐邊櫃啲杯啊各方面係冇門嘅。咁好多灰塵咯，係會容易積灰塵，所以咧，我哋呢個採用嘅設計咧就帶咗我哋嘅一個玻璃門，同樣咧帶咗我哋嘅燈帶。咁燈帶其實咧都可以自己通過自己嘅去調整光暗啦，同埋關都冇問題嘅。明白。我相信呢個餐邊櫃業主應該好中意，因為佢會將佢自己中意嘅杯咧擺喺度咧，就顯得好。每日望住啊，好舒服噶啦，而且咧一瞓醒係主人房出嚟又望住啊嘛。係啦，仲有咧就係其實咧佢都知道我話今日要過嚟拍視頻啦，咁佢都專登翻嚟咧，再加我整個執得整整齊齊嘅，都係好多謝我哋嘅專愛嘅兒子。咁呢邊嘅話就做咗一個高嘅玻璃櫃咯，同之前嘅設計其實咧好多嘅設計嘅話都會參考我哋呢一個嘅一個餐邊櫃嘅設計，比較實用。其實咧又美觀實用性會更加高啲，性價比亦都會高翻少少。咁再過嚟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咁其實好似我哋而家呢個餐廳咧，我哋嘅設計嘅話咧都係喺呢個位置去擺翻我哋嘅一個餐台。如果按照傳統嘅話咧，好多時候嘅話咧，我都咧擺翻呢個打橫咁樣嘅。所以出入咧就要喺嗰度去兜翻個圈啦。冇錯啦。咁樣嘅設計嘅話咧，就可以將我哋呢個走動性會更加強啲，即係我哋嘅呢個入過嚟嘅流動性會更加強啲啦。即係兩條我唔影響咯。係啦。但係以前咧，如果你擺呢個位嘅咧，你就兜個圈入廚房，跟住兜圈出嚟咁。係啦。但係依家呢個直線咧比較舒服啲。係，我哋直線嘅咧，佢距離啊，同埋我哋會走動會更加舒適啲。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其實我哋去做呢個定位嘅時候，已經將我哋嘅燈啊，同埋我哋各方面嘅定位已經係定好嘅。所以出嚟嘅話咧，我哋就係成條嘅一個裝修施工嘅流程咧，會比較順暢。明白。就唔需要再去做完之後又改動呢一個啦。咁就涉及到我哋嘅工地嘅管理嗰方面啦。明白。咁再入到嚟，我哋就係廚房。我有個問題問師傅嗱。好。呢一個賭台咧係直接現成嘅，定係我訂做？呢個係成品。成品。係啦。因為賭台買成品肯定係好過去訂做，係咪啊？訂做嘅成本高。明白。因為咧只要係涉及到訂製嘅話咧，肯定係比成品嚟講嘅話咧，會高翻少少嘅。OK，咁呢盞燈咧亦都係
你哋嘅推薦咧，就業主自己去選擇。呢個我哋會參考我哋嘅效果圖。OK。咁我哋前期去入場之前咧，我哋會有成套嘅一個設計圖會俾到業主嘅。明白。咁佢亦都好清楚屋企裝修出嚟嘅效果係邊度。需要乜嘢係嘛？係啦，同樣咧就係啲電位，佢知道邊個位置咧係做啲咩用途嘅。因為過程中我哋會講解。你有冇發覺呢盞燈咧個點綴咧，加埋個盆栽咧，令到呢個位置咧，即係嗰個畫面感好靚啊！食飯嘅都會食多2碗。冇錯。好，跟住講廚房。好，咁啊，今日我哋嘅話咧，我哋其實咧喺我哋嘅訂製嗰方面嘅話咧，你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咧係做咗一個雙面櫃。嗱，雙面櫃設計咧，我哋喺呢個位置訂製咧，加咗一個見光板。加見光板嘅話，係啦，咁嘅好處咧就係我哋喺呢一面睇過嚟咧，佢就係整面都係冇縫嘅。OK。如果我唔加見光板嘅話咧，咁佢睇到中間有條縫就冇咁靚仔咯。因為呢入邊嘅板可能會有個拼接位係咪啊？都係，因為我哋呢個2個深度會有一個拼接位，即係中間有條線落嚟。係啦，加翻嘅見光板就會好啲，顯得整體啲啦。係會顯得整體啲。OK。咁今日我哋啦入邊嘅話咧，其實我哋頭先講嘅雙面櫃咧，就係嗰邊係鞋櫃，呢邊係一個冰箱櫃同埋我哋嘅櫥櫃啦。咁呢一個嘅話咧，我哋都係做咗背面咧，都係要做翻個櫃去遮，咁樣去整體啲嘅。係啊。即係咁樣搭配起身嘅話咧，你呢個位又可以做翻，即係如果業主嗰個小家電比較多嘅話咧，其實又可以做翻2層嘅一啲嘅疊放。係，咁可以睇到咧，其實我哋而家嘅咧廚房嚟講話，足夠我哋嘅客戶嘅使用，其實都好大㗎啦。因為原先嘅廚房咧，其實係比較細嘅，因為佢原先嘅位置咧，只係嚟到呢一個位。我哋係將生活露台打通咗。係將我哋嘅生活露台打通佢，擴大我哋呢個廚房。咁而家煮飯嘅。即係體驗感係非常之好嘅。我相信每一個同胞都會選擇咁樣做，因為基本上原本個廚房第一個比較細啦，第二啦，你會覺得呢一個生活露台有啲雞肋。係。因為點解咧？你封窗唔封，你肯定係考慮呢個問題嘅。封窗。咁如果你唔封窗嘅話咧，你呢個位你晾衫，你又有時候嗰個太陽唔係好直觀入到呢度，因為我哋呢度2梯4戶。塔字樓嚟嘅，係啦。仲要封咗窗之後咧，你將生活露台攞嚟用咧，我又就搞出邊清潔。係。廚房又大咗，我相信呢個 U 型比原本嗰個 L 型好用好多啦。係咪先？但係而家嘅中山華發官山水嘅精裝交付咧，佢就係將呢度間開嘅。係啊。因為點解咧？其實做多一個樣嘢，肯定係價錢各方面會多好多嘢嘅。而且官山水自己嘅交樓標準咧，佢大概幾百蚊一平方嘅啫。低好多，用嘅料唔一樣。所以喺選材嗰方面咧，其實我哋嘅客戶都有體驗感嘅。無論係揀我哋嘅地磚啦、牆磚啦，比佢之前嘅裝修嘅配置咧會好啲。好，冇問題嚟啦。呢個廚房咧，我見你呢個台面咧係做咗嗰個唔加擋水條嘅。係啦。呢隻係咩材質？呢隻咧係石英石。石英石。係啦。咁我哋下邊咧就做翻一個45度嘅一個咁樣嘅駁位，去做翻直角咁樣嘅美觀啲。咁當然我哋喺溝通之前，我哋會同客戶去定呢個方案，有冇擋水條嘅，咩出嚟嘅係效果係點樣。其實大部分我哋做好多香港客戶嘅話，基本上咧都會揀翻我哋直邊嘅冇擋水。冇錯，因為呢個會大氣好多。係。咁跟住我想問啦，佢上邊呢個磚咧，同呢個唔係唔同材質㗎吧？唔同，呢個係瓷磚，呢個係石英石。係，但係我點解會咁問？因為你嘅石英石呢個飾面見到嘅嗰個顏色同呢個一模一樣，幾乎上嚟呢一個搭配起身咧，我就覺得好協調啦。好整體。嗱，包括我哋見到背面呢個牆啦，係咪先？你見到，我以為同呢個台面一樣㗎，但係我哋其實唔一樣。呢個石英石，呢個瓷磚。係呢個。但係呢個吻合。非常靚。整體嘅搭配出嚟嘅效果會靚啲。係。我哋個牆面基本上，我哋而家去做俾客戶咧，基本上都係60乘米2嘅大塊磚去上牆。OK。好，第二個問題嚟啦。跟住咧，我見到落邊呢個咧，就係做咗膚感嘅嗰個地櫃嘅板。係。上邊咧呢個咧又係膚感嘅，但係兩顏色唔一樣。一個顏色嘅咧，我哋有個深淺色嘅一個搭配。咁當然就睇翻客戶嘅一個喜好。好多時候我哋嘅設計咧都會跟翻客戶嘅喜好，有唔同嘅顏色嘅點綴，亦都有一樣顏色嘅一個統一。明白。所以做翻呢個功能區分。係啦。OK。咁同你講下咧，就係我哋廚房呢個話咧，其實咧呢個你可以睇到我哋嘅吊櫃，亦都有好多人會問咧，點解我哋嘅吊櫃有高有低？
其實呢個位咧係因為咧呢度咧係燃燒開發商嘅天然氣入戶嘅，咁我哋咧又唔需要話將佢去完全即係唔用，但係我要保留翻呢個，所以我哋咧做翻一個吊櫃咧，將佢預留個空間俾佢，到時如果有需要去裝翻個錶，亦都可以足夠嘅位置，所以我哋就有一個高低嘅一個櫃啦。明白，但係我覺得冇咩傷大雅啦，我覺得 OK 嘅，你唔講我發現唔到添。係啦，仲有咧就係我哋呢個台面同之前其實都唔一樣嘅。OK。咁我哋嘅台面咧，我哋咧就係延伸到玻璃嗰度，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台面咧，亦都可以擺啲紙巾啊，同埋零散啲嘢，利用即係空間嘅利用會更加多啦。冇錯。同而家業主咪擺紙巾上去咯。係，即係佢個空間利用會更加靈活性啲。OK。好。咁上邊嘅天花咧，我哋都係做咗我哋一個石膏板，做翻一個無主燈咁效果嘅。即係相對我哋有扇形燈同埋我哋嘅一個射燈。明白，因為你石膏板咧連住大廳咧一路過去咧就顯得協調啲。係啦。如果你用鋁扣板、有蜂窩板咧就會視覺上邊。而且咧，你嗰個接位咧，你要諗住點收邊啊？會唔同顏色，視覺上嘅話咧，都會有一個好明顯嘅分別。所以我哋咧就整體啲，所以就做咗我哋嘅一個天花板啦。一路連住過嚟。係。OK。咁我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廳嘅區域，其實好明顯咧睇到我哋嘅地面咧係非常之柔和，而且顏色咧跟翻我哋全屋嘅咧都係用呢隻磚嘅。我發覺咧做奶油風咧呢個油光磚咧肯定係必備嘅，係啦，因為呢個暖色嘅搭配咧，再包含你嘅牆體顏色啦，我覺得好溫馨，好溫馨。即係如果你齋係圖片同埋我哋嘅視頻咧，你睇唔到佢紋理嘅效果同埋佢嘅質感，但係你踩落去咧，其實每個瓷磚嘅品牌有好多，但係我哋用嘅料咧，基本上都係硬裝咧，基本上都係用翻我哋嘅中等材料。有品牌嘅。OK，咁我想問啦，我見到呢個88×800啦，但係而家都有好多業主咧會揀翻呢個1.2×60啦，或者係1.5×75啦，都有好多種類型嘅。係啦。呢個88×800係業主嘅呢一個需求定係你哋推薦？其實咧，我哋去做呢一個之前嗰套咧，都係一個88×800磚嘅。其實我哋會根據屋型嘅一個格局同埋佢嘅一個大細去選。當然我哋有配套嘅話，亦都有到60×2，但係咧個人工咧稍微係比88×800嘅咧會高翻啲嘅。明白。咁嗰個咧當然客戶係要補差價嘅。明白。我覺得嘅話咧，呢個3蚊幾嘅廳嘅話咧，即係我哋講正方方。正方方，用翻88×800嘅話，其實我見得性價比會高好多。係。即係佢第一就性價比，同樣咧就係入嚟嘅時候咧，所有嘅咧都係正方方嘅。邊角位嘅話咧，個損耗亦都唔非常之大，即係會整體啲。但係我哋做咗尾縫之後咧，其實你可以留意到咧，你唔係踎嚟睇嘅話咧，其實你留意唔到。睇唔出啦。係，你唔會覺得佢係88×800嘅磚。係，冇錯冇錯。咁我哋呢一個嘅一個通鋪之後咧，再係我哋嘅一個天花。其實天花造型咧，我哋係做咗佢一個好簡單嘅天花槽嘅設計。就冇去做一個咩無柱燈啊，其他嘅一個裝飾，因為第一我哋要考慮我哋嘅樓層高啦，仲有咧就係客戶嘅預算，同樣咧就係客戶咧亦都中意咧就減弱風啲嘅。明白。咁我哋係減弱之餘咧，我哋就做咗一個燈光往上打嘅一個天花槽，一個反燈槽去襯托呢個氛圍。係，但係傳統嘅天花造型咧，佢呢個燈槽嘅位置咧會凹入好多，大概會有100mm會藏塵。但係我哋呢一種做法咧，入邊都係得2厘米，咁一個槽咧往上邊打，所以個上邊咧就唔會去積塵嘅。OK。咁我哋手磨同埋雞毛掃咧都可以掃得到嘅。咁呢個就係做翻我哋一個簡單嘅天花造型設計啦。明白。咁再到我哋嘅牆面咧，亦都可以好直觀咧睇到我哋牆面咧係做咗我哋嘅天鵝絨嘅藝術塗料。我哋上一套嘅設計都係一樣。都係一樣。咁呢個客戶其實一開始咧就係睇啱我哋上一套嘅整體設計，同埋咧用嘅料，跟住再去揀我哋。咁過程中嘅話，由我哋施工到落地咧，我哋係零針項嘅。嗱，因為好多業主咧都係中意乜嘢咧？中意喂，我中意嗰條片喎，我想按照佢嘅風格去做得唔得？係，即係咁樣咧，對於大家嚟講都叫事半功倍啊嘛。因為我可以就住呢個效果圖同你去做，你揀啱你自己中意嘅料就得㗎啦。係啦，所以我哋嘅硬裝咧，基本上咧係100%
近，軟裝 OK 20%咧就係軟裝方面。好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電視個牆咧冇去做一個複雜嘅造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電視櫃落地嘅。咁客戶中意嘅咧電視咧都係放喺落地，到時更換方便。都幾簡約嘅呢個。係比較簡約啲。係。咁我哋亦都可以直接係出去我哋嘅一個陽台，我哋陽台咧都係將原先呢個咧牆去拆咗，做咗一個通鋪嘅效果。OK。可以睇翻我哋呢度咧就設計咗一個圓光嘅一個裝飾櫃。亦都冇去做太大，做翻少少去做翻一個裝飾。因為啱好咧係擋住咗我哋呢個家政櫃呢邊。係啦。而且咧即係有啲人可能擔心見到洗衣機啦。所以咧我可能會延伸呢個家政櫃擋一擋少少下。係。我覺得呢個搭配都 OK。係，我哋就會攝入翻去入邊啲，因為我哋原先佢嗰度有個長梯啊嘛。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都係一個家政櫃為主，我哋嘅掃把各方面嘅。咁嚟到我哋陽台咧，而家其實我哋做嘅100個客戶基本上都係選擇風窗。咁風窗嘅款式咧因小區而定。咁我哋電動窗簾係啦，咁呢個咧就做咗一個電動窗簾，做咗一個比較即係佢會遮啲陽光切眼，遮紗嚟嘅。明白。OK。因為我覺得廳唔需要做嗰個好唔需要遮陽光，我覺得用紗係好。係用紗咧柔和翻少少。係冇錯。咁呢個風窗嘅話咧，我哋觀山水呢邊咧係護欄係唔可以拆嘅。我相信呢個係好多業主比較憎恨嘅嘢。係啊，所以冇辦法，我哋都係只能喺護欄入邊去封窗嘅。所以我哋用翻我哋嘅斷橋鋁風窗入邊，我哋上下其實我哋都係做咗一個爪平嘅工藝處理。即係因為佢嘅地台嘅位置係唔夠嘅。OK。好，呢個定嘅好。呢個就係陽台嘅一個區域啦。相信好多觀山水嘅業主咧都好中意觀山水呢一個永久性嘅比較開闊嘅視野。係。咁而家我哋去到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OK。咁客位嘅話，基本上嘅話咧，我哋嘅格局咧係冇去做一個調整嘅，係用翻佢原先一個格局去設計嘅。但係我哋會做咗一個乾濕分離。係。包括我哋嘅咧排水呢度入邊呢度咧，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壁坑咁樣去用翻嗰啲洗髮水啊、沐浴露啊，都係用翻呢個位嘅。明白。地面咧，我哋地面同埋牆面咧，我哋都係採用咗600乘米2嘅磚，係統一法。你講到啦，其實我呢個廁所我好多問題想問你啊。第一個啦，我見到你呢個磚咧係揀得唔錯。因為你用咗呢個大磚咧，但係呢個紋理肌理感咧，令人覺得唔會跣。就令人覺得就已經好安全㗎啦。所以無論入邊有幾多水都好，我都唔擔心自己會跣親。所以呢個磚嘅嗰個紋理同埋嗰個適合度咧搭得好好。咁第二方面咧，我想問嘅就係，你呢個鏡櫃做長咗，阿含嘅話你呢個洗手台咧延伸咗嗰邊，呢一個協調性咧會舒服好多。即係因為有部分業主咧可能唔中意牆邊嗰度嘅，可能做一截到呢度嘅洗手台啦。但其實我可以延伸過去嘅話咧，好似呢間業主咁擺放咧，你唔覺得？呢種感覺好舒服，高檔少少，美觀上觀上升會高啲。係，而且搭配你上下嘅氛圍燈，都 OK。係啦，我哋之前嗰套嘅設計咧，會喺我哋嘅浴室嗰度咧，會做咗一個調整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鏡櫃。咁之前我哋做嘅設計咧，好多時候咧喺呢一度咧係有一個鏡前燈喺呢度嘅，但係發覺咧佢嘅照明效果咧就唔係十分之光。明白。所以我哋做咗一個上下嘅氛圍。加埋我哋天花嘅一個浴霸啦，同埋做咗我哋2盞嘅射燈，咁樣其實我哋嘅即係我哋嘅衛生間非常之明亮，氛圍感就出嚟啦。明白。有似酒店嘅感覺。嗱，我仲有問題，我見到啦，你磚上牆之後咧，上面嗰度有條梁出嚟，你係咪將呢個廁所做高咗？其實咧，我哋呢一個高度咧，我係盡可能將每個空間咧都拉高佢嘅。所以我哋要保證我哋嘅浴霸嘅深都係高度咧，再去做翻呢個。有好多時候咧，有啲人嘅話咧，為咗慳材料啦，慳翻啲人工啦，可能咧將我哋嘅壘扣板會吊矮啲。所以我哋咧就盡可能將每個空間都係拉高嘅。因為你將個梁拉平過嚟之後咧，佢就會顯得整體咯。但係我覺得你呢一個咧，除咗你多咗呢一個梁嘅嗰個磚嘅人工之餘咧，你仲拉高咗啊嘛。係。我覺得你拉高咗個空間咧，其實都 OK。係拉高會嘅視覺會高啲。所以我喺
施工過程中咧，都叫師傅咧先將我哋嘅瓷磚拉高佢，後期再同客戶去定呢個高度，可以隨意去調動。如果你想去遮呢條梁咧，我哋就降矮啲。咁我哋都係想高啲。如果冇估錯嘅話，應該2.4米係咪啊？係。因為啱好兩塊磚疊上去啊嘛，2.4米。OK， 呢個 OK。咁其實喺毛坯施工過程中咧，因為由於我哋呢個衞生間咧，其實原先咧出去係一個露台嘅，咁我哋喺在排氣嘅基礎上咧，我哋必須咧將我哋管咧提前去預埋好，去通出我哋嘅室外。所以我哋喺天花頂上邊咧印埋個管咧，通翻我哋嘅出邊啦，就唔會通到我哋嘅通到我哋嘅廚房位置。好，明白。呢個亦都係呢個戶型好多業主比較擔心嘅，因為佢擔心嘅話咧，廁所就近住嗰個廚房，啲氣味會唔會出晒去咁？呢個係，所以我哋喺上邊加咗嘅。OK， 嗱，最後方面問題，我哋應該都喺視頻入邊見到呢嚿嘢啦。呢個嘢應該係即熱性嘅嗰個熱水器，係，應該唔係叫熱水器，即熱水器，真係叫熱水器。係啦，但係我見到點解裝喺呢個位置？其實呢個位咧，我哋嘅客戶咧係去定呢個位，因為佢香港屋企咧都係用翻呢個位嘅。如果喺我哋呢邊嘅話，其實好多嘅話咧，我哋都會裝喺出邊，即係唔裝喺淋浴間。廚房嗰個位置啊，你裝喺邊個位置？因為我擔心咩咧？擔心水蒸氣啊。呢個開關就喺呢度，會唔會有咁嘅一個安全感？其實咧，我哋如果可以睇到我哋嘅電掣咧係往高嘅，咁佢亦都有個防水蓋去罩住嘅，所以嘅話安全性嘅話咧，佢使用習慣嚟講嘅話，喺香港嘅話都使用咗咁耐，都冇話出現過啲咩。明白。不過呢個當然肯定跟個業主嚟啦，我俾錢你肯定佢要我自己要嘅感覺啦，係咪先？因為原先我哋嘅設計咧，我哋擺嘅一個咧係擺喺呢個位置，所以我哋喺唔同擺唔同嘅位置，我哋嘅設計就唔一樣。如果擺呢個位置咧，我哋必須咧，我哋呢個鏡櫃咧要拉落嚟，咁我哋要將呢個熱水器遮住佢。明白。好。而家呢個佢用翻呢個咧，佢出水係非常之快，因為近啊嘛。我哋嘅廚房同埋客位都係用翻呢個熱水器嘅，因為冇使用天然氣。明白，明白。好。業主都係有呢方面嘅經驗㗎，呢啲。係啦。好，跟住房間。係啦，咁房間咧其實係比較簡單嘅，基本上咧就係冇去做啲咩改造啊，都係一個簡單嘅去佈置，做好啲硬裝。軟裝咧後期佢去自己再去調整，因為臨時用。我見到買現成啊，我見到。係啦，呢間房就係用嘅比較少，但係咧有朋友各方面咧可以喺呢度瞓。好。咁呢間房咧其實睇過呢個都知道咧，其實呢個咧係屬於一個陽台，所以我哋喺基礎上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風窗嘅。係喎，呢個房間之前係冇風窗。係呢個房間之前冇風窗，我哋喺基礎上咧做咗我哋嘅風窗啦，同埋硬裝咧都係做咗我哋嘅通鋪瓷磚，牆面做咗我哋嘅漆。咁主要嘅話咧，佢嘅生活嗰方面咧都係主人房啦，同埋我哋嘅廳嘅區域嚟嘅。咁主位基本上嘅設計咧，都係同我哋嘅客位咧係統一化。係喎，都係有部即熱性嘅熱水器。係，因為呢度離嗰邊咧會有啲遠，所以加多一個咧就會唔影響嗰個時間。係啦，出水嘅效果會快好多。明白。咁嚟到我哋嘅主臥。主臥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簡約嘅風格。咁我哋呢一個嘅開間其實咧都係夠闊落，但係咧佢想呢個嘅長度咧更加闊啲，所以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床頭板，就冇去買嗰個成品床。咁我哋只需要咧就係去做翻一個床架，去買翻個床褥，咁就 OK 啦。將我哋嘅一個空間會盡大去放嘅化。明白。嗱，我問題嚟啦，我見到呢盞燈咧，其實嗰個氛圍感咧好強嘅。點解會裝一盞燈唔裝兩盞咧？其實呢一種咧有唔同嘅，因為我哋裝喺呢度咧，會影響我哋開呢個門。嗱，呢個就係我唔專業㗎啦。所以我哋會啱啦。我哋會喺一邊去開翻。咁我哋呢邊嘅開關咧，就俾翻我哋呢邊嘅，所以我哋嘅氛圍燈咧喺後邊嗰度咧，呢邊控制嗰度，嗰度咧就控制翻我哋嘅吊燈啦。明白。各自不干擾。好，而且我見你呢個衣櫃咧延伸咗呢一個書台出嚟咧，我覺得呢一個協調性比較 OK 啲，因為呢個飾面咧同埋出邊餐邊櫃咧又搭配得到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嘅衣櫃咧，同埋我哋嘅書台咧，咁我哋做多咗一樣咧，就係喺我哋嘅呢一個嘅衣櫃嘅深度，利用咗一半嘅空間咧，俾翻我哋去做翻一個隱藏櫃。
喂，呢個啱我喎，可能有班司機少可以坐翻嗰度。呢個啱我喎。係，即係有啲咩重要嘅首飾啦，同埋其他你咧，其實可以擺喺呢度。如果你話叫其他啲搞衞生嘅，俾一次臨時，即係一次性嘅臨時密碼咧，咁就可以搞下其他，佢唔會留意到呢個位置。留意唔到嘅，你唔講我都唔知道。係我以為你嗰隻係裝飾嚟嘅啫。係，因為好多時候呢個位置咧都係我去搞衞生清潔阿姨咧，佢唔知道有呢個位。係呢個位置咧，我就會自己過嚟搞下呢個位置。明白，我覺得啱嘅。係啦，咁房間其實咧，我哋基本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房間咧，都係配咗我哋有蚊網嘅高清嘅蚊網。我哋都係將原先嘅護欄拆咗佢，視覺嘅話會更加闊嘢啲。明白。窗簾就做翻個窗簾盒咯。係。就房間咧就冇去做過多嘅一個修飾，即係你話天花啦、石膏線咧都冇去做。明白。就比較簡約為主。係，但係對於住你講實用 OK 嘅。係實用為主。係啊 ，OK。嗱 Fiona，非常感謝你帶我哋又睇咗呢一套95平方嘅一個戶型，因為同上一套咧真係個有好一個對比嚟嘅。係。咁之後咧，我就有幾方面問題想問你嘅。如果呢個單位嘅話咧，你裝嘅過程中嘅話咧，有冇令到呢一啲比較難搞嘅方面問題啊？又或者係點樣嘅印象深刻嘅方面咧？印象深刻真係非常之順利。咁樣啊？係啊，因為成個過程嘅話咧，由我哋去溝通啊，各方面嘅話咧，進行嘅話咧，我哋都係比較順利嘅。即係基於客戶對我哋嘅信任啦，同埋我哋咧就係話客戶嘅用嘢同埋各方面咧比較明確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嘅。明白。所以有任何嘢嘅揀料，就佢，然後即刻。就好順利咁，一順百順推進晒啦。係啦，所以我哋成個裝修嘅話咧，進展咧就非常之快。OK，大概用時幾耐？大概嘅話咧，加埋我哋嘅訂製全嗰嘢，大概就4個月。4個月左右，差唔多。係啊。毛坯嘅話，如果係硬裝嘅話，大概都係2個幾至3個月咁咯。OK。明白啦。咁大概呢個單位嘅話咧，同上個單位嘅嗰個費用方面嚟講嘅呢個裝修預算嘅話咧，價錢如何？價錢嚟嘅話，我哋而家你睇到目前睇到我哋呢一套咧落地嘅話，大概都係20多萬啫。20多萬。OK， 相對嚟講有個咁嘅效果嘅話，我覺得已經將你嘅設計咧100%落到實地啦。係啦，咁我哋嘅出嚟嘅效果同埋我哋嘅用料咧，都係我哋一個品牌嚟嘅。好啦，咁我有個少少要求啦。多啲作品，多啲拍，然之後嘅話咧，令到大家更加深刻地了解你。因為我明白，雖然平時家庭因為3個 BB 嘅媽咪，所以嘅話咧都明白比較忙，但係有時候嘅話咧，有時候抽到時間出嚟咧，我哋多啲將作品一齊俾大家睇睇。係過程中，其實呢1年嘅話咧，自己兼顧家庭之餘嘅話咧，其實都去跟翻啲工地。係咪啊？咁呢一套咧好榮幸咧，因為我哋每拍一套咧，我哋都會徵求客戶嘅意見。咁我哋先去拍嘅。咁當然我哋裝修有好多，有啲嘅話咧就係裝修嘅話咧就係出嚟嘅效果可能會冇咁美觀，所以就冇去拍。一般我冇咁，即係至少嘅話咧可以攞到實地嘅。其實都算係每個業主嘅心中嘅一個需求嚟嘅。因為大家嘅欣賞嘅程度唔一樣，各花入各眼啊嘛。係，因為裝修預算唔一樣，各方面都唔一樣。冇錯啦，以後多啲拍片啦嚇。好，咁接來咧都會同大家去分享另外一套嘅裝修案例嘅。咁我哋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好，下次見。好，拜拜。